Konnichiwa，我係 Des。最近咧 Pokemon 卡咧已經係升到天價咁高㗎啦，但克萊伊仲未出，但係咧唔同嘅 Pokemon 卡咧都好似股票咁樣一直升下升下升。我信我平時咧，我見到我老細咧啲血壓都唔會升咁快啊！即係例如話 SV8A 嘅伊貝系列啦，都已經係升到成4位數字咁多㗎啦。比卡超仲誇張，已經係突破成2000蚊大關㗎啦。咁我想同大家講下點解我會俾人呃啦，同埋我係俾人呃邊一張卡。SAR PS40 仙子伊貝呢一張咧喺市值上面咧係1800蚊，而我係連埋俾人呃嘅錢係買咗成2550蚊，好貴啊！因為咧我喺 Flash 度見到咧有人出呢一張仙子伊貝 PS10 嘅卡咧，就價值咧就係1500蚊嘅，咁我心諗哇1500蚊，大市值1800蚊喎，哇咁我係賺300蚊啦，咁我唔理咁多啦，快啲買咗佢先。一開頭咧嗰條友咧就同我講話佢係住喺呢個上水古洞嗰邊嘅，哇！上水住古洞，即係已經係去到大陸嘅邊境嗰邊㗎咯喎。咁我同佢講話咁不如我哋面交嗰啲啊，或者係我俾一半數你，跟住到時話面交嗰陣咧就俾埋另一半佢，我俾一半數佢之後咧，咁大家都有正常咁傾偈啦。然之後我早幾日先發現咧，原來喺 Flash 嗰度咧都有好多苦主都有講佢原來專呃人錢嘅。我心諗唉死火啦，佢仲話自己學生嚟嘅，跟住嗰日叫我放假就走去大埔墟交收，我咪賴晒嘅。哇！我真係撲佢個街啊！真係。跟住咧，我正常都係走去警署度報案啦。啲差人咧都教咗我唔同嘅方法，即係如果咁多位都好似我咁戇居居咁樣賴咗嘢嘅話咧，千祈唔好去警署，因為去警署咧會嘥咗好多時間。咁咧，我會陣間同大家慢慢講下應該係點樣做嘅，因為依家好多人都知道咧 Pokemon 卡咧基本上依家買得好鬼死貴啦。就算真係俾你好彩中咗嗰張係你想要嘅 SAR 保底卡，咁可能你 PSA 咗之後咧都未必有10分嘅喎。可能大細邊啊、廠商啊有好多問題咁樣，我就學咗我嘅同事咁樣咧，就係直接買張 PSA 10分嘅 Pokemon 卡，咁就唔使嘥咁多時間同埋成本啦。咁但係咧，我就估唔到買下就俾人拉咗苦主群，我都冇嘢好講。就用我呢個 Colosseum 嘅阿卡嚟做例子啦，咁幾乎咧全部都係5粒星嘅，咁因為我無論做賣家又好或者買家都好咧，我不嬲都係好講準時啊，同埋大家真係傾好晒咧，我先同佢做交收嘅。咁就最好睇翻咧佢有幾多條評論啦，如果係得1-2條評論嘅話咧，最好諗清楚先再俾錢。如果唔係就好似我咁樣咧，我就好完美咁樣賴咗嘢噶啦。最好睇翻就係咧本身佢有幾多評論啦，有幾多星啦，同埋用咗幾耐嘅。如果好似我咁樣咧，有22條評論，用咗5年嘅話咧，咁基本上係非常之安全。咁你去交收張卡咧就一定冇問題噶啦。咁另一點咧就想同大家講下咧，其實 PSA 卡都係有分真同埋假噶，我都好想同大家示範下，即係大家面交嘅時候就防止唔好收到張假嘅10分 PSA 卡或者假嘅 PSA 卡啦吓。嗱，咁一般嚟講咧，其實正常人如果要交收張 PSA 嘅卡咧，咁我首先好正常就會嘟呢個曲先啦，嘟完呢個曲之後咧就會彈個網頁出嚟咧，就係話佢就係一張 PSA 嘅 Pokemon 卡啦，咁就會講幾多分咁樣嘅。咁首先咧你要預備呢一盞燈，呢一盞燈咧就係紫外線燈，咁基本上咧你好多地方都揾到噶啦，即係例如話觀塘廣場啊，甚至係呢個深水埗特賣區咧，都係10蚊都有找噶啦。用盞燈咁照一照佢，而家其實咁望到噶啦，你好完美咁見到咧 PSA 嗰個3個字咁樣噶，你就好似咧照香港啲銀紙咁樣咧，佢都會有啲水印咁樣噶。後邊呢個位咧，其實都照到咧已經有 PSA 3個字咁樣噶啦。咁呢一張卡咧就證明係真嘅 PSA 卡噶啦，因為好多人咧都係主要係睇下個邊有冇問題啊，又或者有冇呢個偷龍轉鳳嘅情況。有啲人咧係曾經有機會拆開咗個卡磚之後再放張假嘅卡入去咧，都試過。所以有時候咧最好就留意下有冇呢啲白邊啦。如果個邊係特別白嘅話咧，即係證明佢係有機會拆開過出嚟噶。如果你真係唔小心俾人呃嘅話，咁首先呢度有 QR code， 唔該同我掃咗佢 cap 圖。你咧就會見到有個網站咧就叫做線上罪案啦，咁其實咧你已經係連咗呢個香港警署嘅網站噶啦。跟住咧你做嘅方法好簡單，首先咧你就撳翻你係騙案啦，然之後咧就打翻你點樣俾人呃啊，喺咩網站度啊，呃咗幾多錢咧，你1、5、10咁全部會 list 翻晒出嚟，講翻晒佢就 OK 噶啦。
然之後咧過多大概1日或者2日咧，跟住就會有警署人都會打俾你啦。咁就同你講話有2個方法嘅。咁第一個方法咧就係你會約一個 CID 情報科就錄口供，然之後咧日後有需要就會上法庭。如果你話真係要錄口供嘅話咧，大概錄1至2個鐘左右啦。然之後上法庭咧又係一段時間咁樣嘅喎。好似我啲都市人要翻工嘅話咧，咁基本上上法庭咧同埋咁少錢咧，老細都係唔會俾㗎啦。所以咧我會揀第2個方法，佢哋會透過呢個防騙視伏 app 咧就會更新佢哋嘅數據庫啦。咁咧就會將我俾人嗰個電話 number 咧就放入去，咁就防止其他人都會因為呢個電話 number再俾人錢咁樣㗎啦。我即係可以好直接同大家講，就算我係無論同 CID 錄口供又好啦，又或者放喺防騙視伏 app 都好，甚至條友真係俾人拉咗都好咧，我啲錢都係攞唔翻㗎啦。真係要去交收 raw 嘅 Pokemon 卡又好 PSA 10嘅 Pokemon 卡都好，記得要睇清楚。如果唔係，就真係好似我咁。跟住就 like 同 subscribe， 仲要將條片 share 俾朋友睇。下次再見，麥登呢，拜拜。啊，我啲錢啊，我啲錢啊。跟住一路傾落去咧，其實佢都好好嘅，好似講到話你千祈唔好放張卡出去喎，心就低咗好多。我問佢話張卡你會幾時寄㗎？跟住都見到佢一直都冇話寄出啦。我見佢在線嘅，就已經已讀不回啦。發現咧，其實受害者咧係埋和事在內咧，至少都有8個嘅。我哋多次打俾呢位賣卡嘅人，但係都冇人聽㗎。